咁啊，講兩隊嘅正選陣容先啊。咁啊，守門員今日就用咗葉俊媛啊。咁啊，四個守衞咧就右後衞就有石偉樂啦，一隊中堅就盧學銘同埋孖支嘅梁國威。咁啊，左閘就用咗黑仔嘅黃景華嚇。咁啊，防守中場就黃子健加史健威啊。咁啊，前面三個攻擊中場就有沈宇偉啦、蘇有田同埋黎耀昌啊。入禁區起唔到腳，好嘢！葉俊媛呢就沒收啊！好短角球，進嚟去翻出嚟，左腳彎入去，力水似乎較大㗎，冇錯。我都覺得你力水較大，就果然出咗去龍門後邊。咁啊，睇下花花即係週中又有友賽啊，對住乙組嘅球隊福建，咁雖然打和啦，咁啊，但係就對住啲高組別嘅球隊，亦都可以保住全身而退嘅情況下，睇下對住呢隊啊，暫時排喺第3位嘅俊達啊，睇下會唔會有個好啲嘅進攻啦。咁啊，沈宇偉壓到落去左邊禁區㗎啦，咁啊，但係就要揾一揾自己對手，哎呀！連拿到衝埋去咧，但係就遲咗步啊！黎耀昌都即刻拉佢埋去啊！咁啊，可惜就處邊出界啊！好，跟住呢邊黑仔推埋個半場，阿傑都話走啊！前場沈宇偉左邊嗱，簡單啲啊！禁區雖然對手有5個，但我哋有連拿到靚波啊！呢個波哎呀，可惜處邊啊，但係都頂到嘅。上星期喺社交網絡，我見到有即係介紹咧，花花嘅青年軍啊，今日有隊 U16啊，係咪昌豪？係啊，史迪仔啊，即係因為其實就花花一直都即係唔係淨係得一隊想即係淨係一支一隊嘅球隊啦。咁上個禮拜都有。哎呀，作柱出翻嚟，門將接翻晒葉俊媛。好彩喺個尾柱度中翻條柱出翻嚟啫。咁啊，又望下啦，蘇有田又喺左邊啦，啊單對單，睇可唔可以將個波刮出嚟啦？去到遠處咁啊，但係就俾對手嘅門將衝出嚟沒收咗啊！咁啊，連拿到喺尾柱都等緊㗎啦。哇！啲邊線幾下蘇有田都揸贏啊！喂，前面有冇人走啊？又驚越位，所以諗一諗。黎耀昌高波越位啊！呢個波越位子健啊！咁啊，其實就頭先黎耀昌選左選右咧，其實兩邊都越位嘅，俾落去嗰下。好啦，下半場嘅比賽啊，繼續展開啊！曾大歐又落場，左攻右咧就係粉藍色衫嘅花花，咁啊右邊嘅咧黃藍衫嘅咧就係俊達啊！咁兩支都被譽為今屆丙組咧前列，可能係5隊比較實力好啲嘅球隊之一嚟嘅。咁上半場就打成即係0-0。好啦，角球斬埋去內灣，哎呀！呢個波其實葉俊媛就接唔到個波嘅。即射埋去喎！呢個波門前彈地㗎，幾靚啊！呢個波，如果黎阿田12碼點啊！哎呀，呢啲波呢類機會其實係可以起到腳嘅，但係今日嘅比賽我哋呢種機會都唔多啊！但係靚啊！呢球隊友個心口㗎嘛，係啊，件衫個球仔埋嚟有啦，遠處哎呀，搞掂，搞掂啊！係咪睇一睇慢鏡啊？終於，先係啊，隊長個1-0啊，沈宇偉。沈宇偉係今季丙組聯賽係花花射入第一個波嘅球員啊！耶！1-0。係咪沈宇偉啊？18分半鐘啊！比賽1-0啊！丙組聯賽呢場都係前列嘅分子之戰。咁今日就曾大歐對住俊達啦，下場將會咧係23號1點半啊！馬鞍山運動場對住啟藝喎。好，掹住連拿度，直線好嘢，過埋嚟，係你嘅啩，入兩球得唔得？笠過埋門將搞掂，沈宇偉2-0啊！咁啊2-0就多咗個咩波啊？我哋叫做通常箍筍球啊！唉，你兩個 baby 可以互相做個箍筍啦。睇翻慢鏡先，係咯，笠得好靚啊！呢啲波唔一定笠入㗎。我相信對面嘅球，咁今季除咗連拿度試過一場入兩球就係阿嬸啦。係啊。呢個波力水就夠啦，就射咗去龍門後邊，咁啊多謝晒。
石偉樂換翻俾陸柏，陸柏望望後邊，石偉樂再同佢咧係打個撞牆啊！諗住，雖然最尾就失咗，過嚟嗱一攞越位㗎啦嚇，求勝利冇俾啊！點解啊？點解會冇越位啊？俊達入咁啊當入喎，咁啊只可以講就成隊花花都以為咧係越位。越位，跟住一攞個波應該係會吹啊，但結果冇吹到，1-2喎。呢個階段揸球波就形勢緊湊翻好多啦。突然間又咁緊湊啦。學明大腳中線附近，沈裕偉頂唔到，但係心口浪翻文明理，彭耀廷過翻嚟嗱，連中3元就好啦，泵住佢威，呢個波冇俾12碼喎又。咁啊，成份攞人唔攞波，咁啊唔明咩原因啦。似乎最尾階段就會用埋阿毛家樂嘅，會跟翻俾文明理。咁佢兩個插緊上嚟，遠處有啦，3-1。好波啊！又睇翻慢鏡先。睇翻慢鏡啦，中間彭耀廷咧就係漏咗嘅，兩個插上去啦。好靚，好靚。咁啊，輸翻個反擊機會俾人咯喎。咁啊，最後都要負隅頑抗，跑翻入自己後邊場啦。緊張。喂，全場結束啊！咁啊，結果咧就係花花3-1啦。憑住沈裕偉嘅兩個入波同埋陸柏希嘅入球，3-1擊敗對手俊達。恭喜花花！